邊個想食阿 B 定係甜品？要 follow 阿芝。呢個巴菲杯咧好正喎，成件事。貴啊！貴啊！好貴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釘仔，嚟到1年1度嘅蛙姐年宵。係咪阿 B 整嘅甜品啊 ？Hello， 你係阿 B 啊 ？Hello， 第一次見啦。呢個就係價錢啦。係咪每年都差唔多？上年冇巴菲杯嘅，深少少。如果邊個想食阿 B 整嘅甜品咧，就可以 follow 阿芝。阿芝嗰個係 Tammy 嚟嘅，問你訂蛋糕係咪可以係阿芝揾你？如果想食阿 B 整嘅蛋糕就 follow 阿芝啦。好，繼續裏邊呢個阿 B 親手整嘅草莓巴菲杯。呢個巴菲杯咧好正喎，成件事。我唔係幾中意食酸嘅士多啤梨同埋藍莓，但係呢個藍莓同埋呢個草莓咧係好味。再加埋下邊咧，芝士啊又厚直溶，好正啊！嘅係極品。買咗個出奇券同阿蛙姐畫面相，就快可以見到蛙妹。Hello， 你好，我認得你啊，我見過係咪啊？到底發生咩事咧？貴啊！好貴啊！好貴啊！好貴啊！同你都生日嘅喎，我係真嘅，嘅送俾你㗎。哦，就係你，你要將呢個俾我啦，多謝，多謝。咁我嚇親你。我下次唔使跪我㗎啦。多謝你。可唔可以影張相？梗係可以啦，埋嘅跪喺度㗎。我而家你覺得靚唔靚呢幅畫？好靚啊，好有心機啊！你整埋少少佢。睇住蛙妹幫我畫 Tacky 啊！你唔知呢啲好笑嘅。因為呢2日都唔得閒嚟，因為要去 FLC 包場。哦，進具真係好。間場啊！耶，多謝。今日你哋2個好靚啊！多謝。翻到嚟屋企啦，而家就開箱我嘅戰利品啦。有呢個嘅蛙妹蛙姐嘅應援手指扣，仲有呢個嘅蛙姐畫嘅預售啦，後直咁嘅樣勁鬼靚，成件事好正。最後尾就係呢樣好可愛嘅蛙妹簽名版。